好啦，好啦，咁啊，今日就係第12課啦，咁就講門徒嘅洗禮啦。咁啊，開始之先都有個祈禱啦，同大家啊。好，親愛的天父咧，多謝你俾我哋咧，咁啊都上咗12堂嘅栽培課程啦。求主咧都去幫助我哋更加明白基督徒咧應該係行事為人啦，佢點樣先至能夠討你喜悅，更加俾我哋盡心咧，唔係淨係做一個只係返教會嘅信徒，更加我哋嘅希望咧都能夠成為主嘅門徒以致我哋人生係討你喜悅被你使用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啦，咁啊，今日就講門徒嘅洗禮啦。咁你發覺咧，我筆記咧都係咁噶啦。通常咧，我就嗯，個洗禮嘅觀念咧，由幾時開始啊？到耶穌嘅時期啊，跟住就再講嗰個功能作用係啲乜嘢，咁我哋點樣實踐咁樣啦吓。好啦，咁樣呢個就係咁啦。一開始咧，一開始我就會問一個問題啦。咁啊，你覺得一個基督徒幾時先去洗禮啦？呢個係冇 Open question 冇 model answer 噶嘛？呢個係冇 model 係 answer。係啊，open question 嚟嘅啫，係啊。哦，咁呢一課嘅目的就係講呢樣嘢啊嘛。咁俾大家你覺得啊，想洗就洗。想洗就洗，OK，係唔唔係知啊。想洗就洗到啦？有冇一啲條件咁樣啦係？OK，咪通常上完啲舞蹈班嗰啲？即係上完舞蹈班就洗禮，有冇啲唔使上舞蹈班就洗禮啊？誒、如果係出世你好似係咪父母係信徒嗰啲，個 BB 啊可以洗禮咁樣？OK，即係嗰啲就冇冇自由意志底下啦。咁啲父母就喺基督徒就攞去洗禮啊。咁啊，好得跟呢一課係有牽涉呢個題目嘅，OK。嗯，好咁啊，好啊，咁啊，其他人咧有冇啲啊？有冇覺得其實洗唔洗係都一樣啫，我深信就得噶啦，係嘛？有冇啲人咁諗噶？我咪就咁諗咯，我就哦係、我咪，OK，就係所以話我係棘住咯，就係嗰時話棘住啊嘛。哎啊，呀，咁決志同洗係咪一樣？咁啊咪棘住度咯，就係為咗要上啲堂仔。哦，OK，OK，OK 吓，咁喺今課就討論呢一樣嘢啦吓，OK，好啦，咁咧。係都係啊！有啲人就真係會唔使禮咯，咁我信咪得咯。嗱，你要做嘅嘢我返崇拜我都會照同你祈禱讀聖經嘅咁啊。咁啊，今日咧就呢一課就我哋就解呢個洗禮究竟係一個咩嘅觀念啦好啦，咁就係咁啦。咁我哋首先咧就我呢個咧就係依家呢個偉大嘅 ChatGPT 咧就好好啊，佢就將我呢個呢個圖咧就將我今日即係整個個筆記咧就濃縮咗個圖片啊，咁咁就成個洗禮嘅觀念係啲乜嘢咧？就由呢個舊約到耶穌時期開始，跟住到耶穌要求啦，咁嘅延續嘅發展咧就係一幅圖就解釋晒俾大家聽啦嚇。咁我哋就慢慢睇下究竟講乜嘢啦。好啦，咁啊首先第一 part 啦，咁啊嗱以色列人咧就係呢個雅各嘅後裔啦咁即係亞伯拉罕嘅後裔啦。咁啊慢慢咧佢哋就喺呢個誒到約瑟嘅時期啦，即係亞伯拉罕嘅孫嘅室個室啦咁就喺埃及裏面啦咁就後嚟就被苦待啦，咁啊啲人口多咗啊嘛，埃及王就逼迫咗呢個以色列民啦，咁以色列民咧就按住上帝嘅應許啦，咁就帶領佢出埃及啦。咁出埃及嘅時候咧，就過咗紅海啦。咁啊呢啲咧應該就係未信嗰啲都聽過呢啲十誡嘅故事咁樣啦當其時咧就喺西奈山嘅時候咧，咁咧就耶和華上帝咧就要同以色列民立約啦。咁啊做咗一個場景嘅，咁就喺呢個嘅如果寫舊啲嘅和合本咧就叫西乃山，而家就叫西奈山啦。咁不過 anyway OK 咧都係翻譯嘅啫嚇。咁啊西奈山立約前嘅潔淨咧就係最早嘅開始有用水洗代表潔淨嘅觀念啦。咁啊或者咁啦，好，咁啊請阿 Frankie 幫我讀呢段經文好嘛？嗯，好。於是摩西將百姓的話奏告耶和華，
耶和華又對摩西說：你往百姓那裏去，叫他們今天、明天自潔，又叫他們洗衣服。到第三天要預備好了，因為第三天耶和華要在眾百姓眼前降臨在西奈山上。你要在山上，你要在山的四圍給百姓定界限，說你們當謹慎，不可上山去，也不可摸山的邊界，凡摸這山的，必要治死他。OK，嗱呢個係第一段嘅經文啦，下面咧都仲有一段嘅。好，咁啊，請個姊妹讀啦。好，請Daniel 啦，Daniel 幫我讀啦。好，不可用手摸它，必用石頭打死，或用箭射透。無論是人是畜是牲畜，都不得活。到角聲拖長的時候，跳咗，唔好意思，個跳咗 mouse 可能撳咗，係 sorry，係啦。到角到聲嗰度。角聲拖長的時候，他們才可到山根來。摩西下山往百姓那裏去，叫他們自潔，他們就洗衣服。他對百姓說：到第三天預備好了，不可親近女人。O.K. 嗱，出埃及咁好嘅經文唔到啦，都出埃及應該唔使到啦。咁嗱呢個就係、嗱最初咧就以色列民啦就被拯救咗啦，出埃及啦就上呢個西乃山咧，即係上帝就要同佢做一個立約嘅子民啦。咁咧就用咗咧水呢樣嘢咧就代表咗啦，即係首先你要預備好自己啊，你又要沖涼啊、自潔啊，咁就用水就象徵咗嗰個潔淨禮咁樣啦，即係呢個就係最早期嘅水禮嘅觀念啦。OK，好啦，咁所以就係咁啦。嗱，咁就係吩咐百姓自潔、洗衣服、預備立約。咁啊，所以咧就呢個就係用水去清洗咧，就你發覺咧日後之後聖經咧都好多呢個觀念啊，就係用水分別為聖一個嘅標記咁樣啦嚇。咁呢個就係一個最早嘅場景啦。OK，咁我哋再落去咯喎。好。好啦，咁慢慢咧，即係由立約嘅子民咧，就開始咧，就變咗有一啲律法嘅規條咧，就要讓班以色列民咧，因為人咧就會有犯錯啊嘛，咁所以咧就完全聖潔嘅上帝，咁佢就要即係等於咁啦。我唔知你哋啲姊妹多唔多啲有潔癖咁樣嘅，特別注重乾淨啊咁啊。咁就你等於咧，你可能屋企都有唔少嗰啲清潔嘅家規條例噶嘛。咁咧就係確保咧嗰個屋企要乾淨啊咁嘅標準咧，咁個唔同嘅，咁但係上帝咧都有佢嘅乾淨嘅標準嘅，咁所以佢就透過律法咧就去教導人點樣有一啲潔淨嘅條例啦，咁就係咁我哋睇下係啲乜嘢啦。好啦，咁呢段就好，請阿 Voice 讀啦耶和華曉諭摩西說：你要用銅做洗約盤和盤座，以便洗的。要將盤放在會幕和壇的中間，在盤裏盛水。亞倫和他的兒子要在這盤裏洗手洗腳。他會進會幕，或是就近壇前供職給耶和華獻火祭的時候，必用水洗的，免得死亡。OK，我應該下面再讀埋嗰個經文啦，嗱，咪都睇睇呢個經文啦。嗱，咁再落嚟喎，咁仲讀埋呢節佢啦，咁太太讀啦他們洗手洗腳就免得死亡，這要作亞倫和他後裔世世代代永遠的定例。OK，好啦，嗱，今日成個經文嘅概念就係又係要用水洗淨自己咁樣啦，一個咁嘅條例啦，免得你死亡啦嚇。咁觀念就係咁啦。咁咧即係嗱上帝咧就揀選咗班以色列人，就有一個目的嘅，就要揀呢一班人咧成為一班咧去執行上帝心意嘅一班嘅人啊。咁所以咧當其時咧就啲人好
好驚上帝噶嘛，因為上帝好聖潔噶嘛，咁就上帝咧就要話，你驚俾我殺咧，咁我就立一啲潔淨嘅條例啦，你就保證你唔會被上帝去殲滅咁樣啦嚇，咁所以咧就訂立咗有一啲叫做祭司啦，即係今日嘅你就當係侍奉人員啊、牧師咁樣啦嚇，咁咧就係代表班百姓，因為百姓都好驚上帝嘛，咁就侍奉佢嘅時候，佢就要洗喺個洗濯盤啊，即係當洗手盤啦，今日嘅嚇，咁就要見上帝之前就要洗手嘅，OK 就要有一啲潔淨嘅條例咁嘅，就免得咧你唔敬畏上帝咧，就突然間被上帝擊殺咁樣噶，咁啊一個咁嘅觀念啦。好啊，再落去咯喎。好啦，咁啊再讀多一段經文啦。好啊，呢個就歪人幫我讀啦。你們要這樣使以色列人與他們的污垢隔絕，免得他們沾污我的帳幕，就因自己的污垢死亡。OK，嗱咁啊，呢個就係啲生活嘅條例嚟嘅，咁即係保持自己咧都係聖潔咁樣啦嚇，就所以啊。好啦，咁所以跟住其實咧利未記啦，咁唔知有冇機會啦嚇。不過可能你而家聽下我而家每個禮拜裡面一至五都發過呢個聽聖經㗎嘛，咁啊會講下呢啲㗎嚇。咁啊不過呢個可能 skip 咗啊。咁啊最主要講下歷史嘅啫嚇。咁啊利未記就係講緊，因為你要同上帝同住啊嘛。咁咧就上帝就要俾佢啲聖潔嘅規矩去睇啊，咁免得佢得罪咗上帝咁樣啦。即係等於我哋屋企咧，都有屋企嘅家規噶嘛嚇。你唔可以翻到屋企就隨意掉鞋啊，啲衫褲亂咁掉啊，跟住又唔執嘢啊，咁係唔得嘅，你會係俾我老婆擊殺嘅嚇。咁啊上帝咧亦都有佢自己嘅規矩嘅啫，即係佢有啲佢嘅喜好嘅，咁咧你要同佢一齊。上帝一齊同住生活啊嘛，當其時就係以色列人係咁樣啦，咁所以你就要知道，即係知道個爸爸媽媽嘅規矩咧，咁你就免得俾你爸爸媽媽懲罰啦，或者今日我哋成為個爸爸媽媽啦，我哋都會教嗰啲規矩俾啲仔女啦，免得佢哋唔會死亡嘅，俾我揼嘅嘢多都係嚇。咁啊，即係就係咁嘅觀念啊，所以佢有一啲潔淨嘅條例，俾保障佢唔好得罪，即係真係得罪咗天父嘅話咧，都係能夠得到赦免咁啦。咁所以咧就最早期咧就會有呢啲水禮嘅水潔淨嘅一啲條例咁樣啦嚇。好啦，都 OK 啊。好啦，咁 OK，啊就係咁啦，咁所以咧就係上帝就透過呢啲律法嘅制度咧，其實就係讓呢啲潔淨嘅條例咧，就成為咗一個途徑啦，就係人可以去親近天父咁樣啦嚇，亦都係咧當你同呢啲禮儀咧潔淨咗自己嘅時候，人就可以接觸到上帝，就今日即係就人就可以敬拜上帝㗎，咁一個咁嘅方法啦嚇，咁所以咧。門徒嘅洗禮咧就延續咗咧，就係呢個個身份要恢復啦，進入可以喺上帝面前同佢建立關係嘅行動咁樣啦，都 OK 啊。咁啊，呢個就水開始慢慢孕育嗰啲水禮嘅觀念啦。好啦，咁啊一個小結啦，就係水就係能夠使到人咧恢復與上帝嘅關係，可以重新去敬拜與侍奉啦。OK。今日都有時間嘅，唔使咁快。好啦，咁就開始啦。頭先一開始嘅時候，第一 part 係乜嘢啊？就係講喺西奈山裏面立約，就人要預備啦，就透過洗衣服嗰啲啦。咁跟住到上帝同人同住啦，就喺嗰啲當其時就喺個曠野度噶嘛，即係可以咁講就係以色列人咧就住咗一排 camping 嘅。喺個 camping 裏面嘅時間裏面，點樣去服侍上帝？知道嘅心意咧，就有啲嘅條例啊，就叫佢得到潔淨，保持佢同上帝嘅關係。咁慢慢發展啊，就係猶太人咧就有一個傳統啦，就係一啲嘅潔淨嘅浸洗啦啊，咁就再講啦。好啦，咁呢個係一啲乜嘢？呢個觀念係幾時開始有咧？就係第二個聖殿時期啊！咁咩叫第二個聖殿時期？咁咧原來以色列人咧最初嘅時候咧就
由所羅門王建造咗一個聖殿，咁攞嚟咧就係要嚟俾象徵住上帝住喺嗰個聖殿裏面，同上帝嘅子民同在嘅。咁但係咧，以色列民咧就咧將上帝咧又變成咧好似個土地啊、觀音啊、廟咁樣啦，慢慢咧就係、即係淨係去做一啲祭祀嘅嘢，即係用今日嘅術語就係、你去黃大仙裏面咧就係、敬奉你燒柱香，但係咧出到去嗰個廟之後咧，佢就會隨意生活啊，隨意打人殺人啊，咁樣嘅生活。於是咧，以色列人咧就亡國啦，咁啊連個聖殿咧都俾人拆埋。咁但係上帝咧就應許咗，因為佢選咗呢班子民，佢就透過先知就話俾你聽，係你哋會重建聖殿㗎。咁當以色列人咧再次認罪，知道自己嘅問題，回轉翻去上帝嘅面前嘅時候咧，上帝就俾佢有機會咧再次建造第二個聖殿啦。咁我呢個聖殿咧起好咗之後咧，從此班猶太人咧就戒咗一樣嘢啦，就唔拜偶像噶啦。OK，咁啊，你今日可能你就好難理解到，即係用今日嘅術語就話，咦，今日 MCCC 嘅崇拜裏面咧，原來隔離個飯堂裏面咧就 set up 咗咧呢個拜觀音啊、拜土地啊、拜佛嘅位置喺隔離嘅。咁啊，當其時嘅以色列人咧就係咁離譜，即係嗰頭燒香去敬拜上帝，嗰頭隔離咧直仲係有尊佛像啊，有個觀音咁樣噶，咁所以就亡國噶，就咁解啦。咁所以到主前516年咧嗰個期間，到耶穌時期咧。就以色列人就再冇拜偶像啦，OK，咁所以咧佢哋就開始注重咗有一啲嘅潔淨嘅條例啊，就從嗰陣時開始啊，咁啊簡單幾句交代咗個歷史啦，咁啊講咗成600年噶啦，咁樣呢句對白啦，OK，好，再落啦。好啦，咁所以咧，慢慢就以色列人咧就孕育咗一個呢啲嘅禮儀嘅條例啦嚇，咁就係、需要浸咗落個全身浸落個水度嘅，OK，因為嗱開始咧以色列人咧就有呢個舊約嘅聖經啊，咁咧每逢咧去讀到佢哋唔會即係唔會直接呼叫上帝嘅名字㗎，咁咧佢就通常就用個主啊嚟代替上帝嗰個嗱，咁啊上帝都係用廣東話翻譯叫上帝啫，咁啊耶和華就係嗰個舊約嘅翻譯嘅廣東話嘅上帝嘅名啦，咁呢個耶和華嘅名咧，咁就係唔會直接講嘅，逢係讀到聖經經卷，讀到嗰個字嘅時候咧，抄寫嘅猶太人或者係嗰啲讀嘅人咧，佢就會去個浸池裡面沖涼，就表示對上帝嘅敬畏嘅。咁就係咁嘅傳統底下，就孕育咗一個水禮咯。即係一個潔淨嘅禮咁啦。咁咧到有一啲外邦人如果想歸化猶太教咧，佢都會藉住呢一個咁嘅浸禮咧，代表去加入猶太教咁樣。O 唔 OK 啊？咁就代表一個表示個身份嘅轉變啦，就係呢個就係一個浸禮叫做有系統嘅浸禮啦，舊約嘅。OK，咁呢個就係個傳統嘅歷史就係咁啦。好啦。咁所以咧就係藉住一個嘅水嘅浸禮啦嗱，咁啊當其時以色列方面啲嘅，即係喺個河啊嗰啲度做嘅嚇，咁就藉住呢個嘅水禮咧，就令到嗰個身份轉換啦，就係咁咧就慢慢孕育咗咧新約嘅洗禮觀念啦，咁啊，O 唔 OK？咁啊一講就而家就講咗個舊嘅歷史啦，OK，再來啊！咁一個小結啦，咁就開始咧就水就象徵咗一個身份嘅改變啦，即係嗱你由一個外邦人轉信猶太教，佢就要行一個水禮啦。咁讀聖經讀到耶和上帝，又要浸全身浸暈嘅，咁代表個敬虔咁樣啦嚇。咁就慢慢就為咗呢個，慢慢就形成咗會。洗禮就代表咗你認定你去跟從上帝嘅身份嘅觀念，O 唔 OK 啊？都 OK 啦。
唔會咧，會再因 Q&A 嘅時候再問啦。OK，先讀咗啲觀念先。好啦，咁啊呢個咧就係AI 嘅現代版咧，都真係咁樣嘅。OK，咁佢就會好多呢啲嘅水禮嘅時期啦，即係不論嗱呢個就係左下角呢啲咧，咁啊即係有啲洗禮咁樣啦吓，咁啊會係咁樣嘅啊，比較圖像化，大家睇下啊。咁啊你睇下佢啲讀下經文啊嗰啲又會洗嘅啊。好啦，咁所以咧，咁啊再落去咯喎，咁咧喺猶太人咧亡咗國之後啦吓，咁仍然佢都係等緊救主咁嘅時候啦吓，咁咧就等候嗰個以色列復國啊，簡單啲咁講啊，咁咧就舊約嘅先知咧就有一個嘅應許嘅吓，咁啊就係呢個應許咧就係以西結嘅先知啊，咁啊我哋都讀下段經文啦，咁啊 Samuel 幫我讀呢段經文好啊。好啊，我必用清水灑在你們身上，你們就潔淨了。我要潔淨你們，使你們脫離一切的污穢，棄掉一切的偶像。我也要賜給你們一個新心，將新靈放在你們裏面，又從你們的肉體中除掉石心，賜給你們肉心。OK，好，再落啊，應該仲有嘅，讀埋一句啊。好啊。我必將我的靈放在你們裏面，使你們順從我嘅律例，謹守遵行我嘅典章。OK，好啦，嗱，呢個咧就係以西結先知嘅應許嚟嘅，即係話咧，話你班以色列人咧，我就要改變嗱，咁上翻上面嗰啲文先，即係咧話將來咧，我就要用一個水禮啊，就要潔淨你哋嘅心，即係。撇除晒你嗰啲心裏面嘅偶像啦，即係我之前都講以色列人就係咁誇張噶啦，即係又拜上帝，又攞個觀音廟嚟一齊拜咁樣啊，咁所以咧佢就要宣告一樣嘢啦，你要徹底除掉晒所有偶像，專心跟從上帝咁樣啦。佢話你就將來就會有一個時期就會係咁樣噶啦，我會賜你一個新心，咁嗰個咧就會將上帝嘅律法咧。就會話俾你聽，你就會去執行噶啦。咁咧，到新約嘅時候就知道，就係信咗耶穌之後，聖靈會喺人嘅心裏面去指引人嘅道路啦。咁就係我哋係咪前一課啊？好似前一課兩課嘅聖靈嘅門徒聖靈嘅觀念啦。OK，好啦，咁所以咧就係咁啦。嗱，以西結啦就先知就主持500幾年啦，593。咁就應許啦，就係清水嘅潔淨，就賜新心，就放新靈嘅就係聖靈啦。即係由外在裏面咧，即係做啲好外表嘅清潔咧，就而家就要轉化做內心裏面嘅更新啦啊！好，咁啊一啲再落去咯喎，咁一個小結啦，就係水咧開始就係與新生命連結啦。OK，就亦都預示咗新約嘅更新啦。咁啊讀咗成個舊約嘅啦。OK，好啦，咁啊跟住到咧耶穌時期嘅時候咧，咁就有一個嘅一個叫做最以色列最後一個先知，嗰個就叫做施洗約翰啦。咁呢個施洗約翰咧咁可能都要簡單交代下個觀念咧，就係因為咧喺舊約嘅預言耶穌嚟之前咧，就會有一個先知，咁咧佢就係好似一個舊約裏面一個好出名嘅先知一樣嘅，叫做以利亞嚇。咁佢就話咧，有一個人咧就有呢個好似以利亞嘅心智能，一個好偉大嘅先知嘅心智有能力嘅，佢就會成為一個預備去喺即係耶穌嚟之前咧，呢個人會做一個預備功夫，幫耶穌做宣傳咁樣嘅，即係你當一個宣傳大使咁樣啦。咁即係演唱會飛又就有個人幫佢做 promo 咁樣啦。咁就係呢個施洗約翰啦。係好啦，咁呢個施洗約翰咧，咁佢一出嚟嘅時候咧，嗱呢個施洗約翰咧就係啲祭司嘅啲仔嚟嘅。當其時一個大祭司，一個好出名嘅祭司嗰個仔，即係
當今日嘅術語就係佢嘅牧師個仔嚟嘅，OK？咁啊咁呢個約翰咧佢就喺個曠野裏面就宣告啲人啦，喂，你哋就要去悔改啦，唔好諗住你係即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咁你就必然得救，唔使悔改嘅，繼續犯罪，咁係唔得嘅啊！咁所以就要叫啲人悔改咯，即係你要受一個咁嘅水禮啊，表明你願意脫離罪，願意宣認翻同上帝嘅關係咁啦。好啦，咁所以咧就呢個就慢慢就成為咗一個悔改嘅洗禮啦。咁你頭先你睇咧舊約裏面一路發展咧就係水就代表潔淨啦，慢慢水咧就會成為咗一個標記。哇！你接受個水禮就承認你呢個嘅選民嘅身份。到呢個咧就係唔單止你有個身份啊，你個身份有身份之餘，你都要有個行為去印證你嗰個人係咁樣立定決心去跟從上帝，咁就呢個就係個悔改嘅洗禮啦嚇，咁就成為咗一個公開悔罪嘅一個記號啦，就預備耶穌嘅來臨咁樣啦，咁呢個就係施洗約翰啦。好啦，咁不過如果你哋可能阿 Sam、阿 Daniel 嗰啲啱啱信啊，或者 Brian 嗰啲啱啱信咧，就可能冇乜舊約聖經嘅觀念咧，你就聽住先啦，因為啲一揭咗幾百頁嘅嘢，濃縮咗幾句咁講啦。OK，咁聽住觀念先啦。好啦，咁所以咧就洗禮就成為咗悔改嘅行動啦，悔改行動嘅標誌，OK？咁所以點解話啲人話唔洗禮，其實係唔得嘅。如果你按照個舊約一路去秉承舊約嗰個洗禮嘅原則咧，其實呢個就係一個標記啦，即係等於今日嘅你係唔可以同居嘅，你係應該要去結婚簽個結婚證書咁解啦，OK？好啦，咁到耶穌嘅受洗啦，耶穌嘅受洗點啦？好啦，都有個經文㗎，今次請阿樂幫我讀啦。誒，當下耶穌從加利利來到約旦河，見了約翰，要受他的洗。約翰想要攔住他，說：我當受你的洗，你反倒上我這裏來嗎？耶穌回答說：你暫且許我，因為我們理當這樣盡諸般的義。於是約翰許了他。OK，好，Tracy就讀埋下一節啦。讀埋呢段啦。耶穌受了洗，隨即從水裏上來，天忽然為他開了，他就看見上帝的靈彷彿鴿子降下，降落在他身上。從天上有聲音說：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OK，好啦，咁呢個就耶穌洗禮嘅場景啦，講下究竟咩觀念咯喎。好啦，咁耶穌咧就喺公開侍奉之前咧就做一個洗禮嚇。當佢洗禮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咧就好特別嘅，聖靈就好似個鴿子咁樣啦嚇，咁就降喺主耶穌身上。天就開咗啦，即係代表父上帝啦，就宣告佢個身份。即係話咧喺呢個過程裡面有聖父、聖子、聖靈一齊去印證呢個洗禮嗰個重要性啦。亦都代表住即係嗱，咁之前約翰嗰個施洗咧就代表除去人嘅罪啊嘛。但係咧耶穌都接受呢個洗咧，就唔係因為耶穌有罪，而係耶穌一路秉承翻嗰個咧就係透過洗禮成為嗰個立約嘅子民，得唔得啊？所以耶穌個洗禮最主要係補充呢個觀念，即係認同翻本身呢個嘅猶太教嗰個嘅禮儀制度，佢都去跟，即係代表話，即係耶穌都係好尊重上帝設立嘅律法咯。咁就有呢個代表性啊，所以即係耶穌都要受洗，就唔係因為罪，而係佢確立翻嗰個尊重翻上帝設立嘅制度咁樣啦。好啦，一個小結啦，就係開始咧洗禮咧就開始同使命嘅開始同信服上帝有關啦。OK，好，好啦，咁
到我哋而家啦，咁啊今日個主題啊嘛，到我咁到同我哋有咩關係嘅洗禮就係呢一 part 啦，所以係你上完之後，你發覺咧你係冇藉口唔洗禮嘅，應該咁講。OK，咁啊睇下呢個啦。好，咁啊，Frankie 幫我讀呢段經文啦。好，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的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OK，嗱，咁啊呢段經文咧呢個就係個洗禮咧，已經唔係你願唔願意啊，係呢個係一個命令嚟嘅。耶穌嘅嗱，即係耶穌升天就託付俾門徒，就話所有你向傳福音信嘅人咧，佢都要執行呢一個命令。OK，即係強制性嘅洗禮嚟嘅。OK，咁當然啦，呢個洗禮其實我哋一路去講呢個洗禮嘅觀念，其實最主要就係你透過洗禮，你就宣認，喂，我真係上帝嘅子民嚟嘅，我要跟從耶穌嘅。咁呢個就係嗰個洗禮嗰個意義喺呢度啊。好啦，咁所以咧就咁啦，洗禮就成為咗一個門徒過程嘅一部分。即係話咧，如果你有一個信徒同你講，基督徒同你講，我唔會洗禮嘅喎。咁咧就可以話俾佢聽，呢個人咧其實基本上就相當之自我，連耶穌嘅命令佢都唔遵守咧，我都好懷疑佢究竟係咪真係真心信耶穌？你明我意思啊？就係咁嘅觀念啫。OK，好啦，所以咧就進入一個立約嘅身份啦，亦都慢慢就成為咗嗰個教會必須實踐嘅命令啦嚇。咁人就即係信耶穌，咁我哋就會信咗耶穌，你就要成為耶穌嘅門徒。咁你成為咗耶穌嘅做門徒嘅時候，好自然你就會執行耶穌嘅吩咐，你會去施洗啊。你要施洗之後咧，你就會遵守耶穌嘅教訓，繼續將呢個福音去話俾人聽。咁就係即係一個真正嘅門徒嘅步驟就係咁啦。都 OK 啊嗯， ？OK，我唔會講得太快，不過我講嘢係偏快嘅。OK，OK，好啦，咁啊，所以啦，嗱，咁啊。到新約嘅時候有耶穌升咗天啦，咁就有門徒啦，繼續去延續耶穌嘅教導嘅時候咧，咁啊其他嘅嗱呢個就係保羅所講啦，咁開始咧就孕育咗個洗禮嘅觀念，最終嗰個意義係啲乜嘢？就係呢段經文啦。好啦，咁就啱啱應該到 Daniel 咯，其實佢瞄咗 OK，歪人你頂上 OK。你不知我們這受洗歸入基督耶穌的人，是受洗歸入他的死嗎？所以我們藉着洗禮歸入死，和他一同埋葬，原是叫我們一舉一動有新生的樣式，像基督藉着父的榮耀從死裏復活一樣。OK，好啦，咁呢個咧就開始就真係講個洗禮嘅意義，應該洗禮班就講呢啲係嘛？阿 Samuel，OK，我就比較講歷史部分，呢個洗禮部分你哋係啊，今年可能申請啦，就郭牧師會補充噶啦，OK，咁我啲精讀班咧就講概念，唔明嗰個概念咧，你再聽個詳盡版，你會再清楚啲咁樣啦。OK，好啦，咁啊呢段經文咧就講個洗禮裏面嘅象徵意義啦。咁你發覺咧就係咁樣嘅啦，再落去先。好啦，咁個洗禮咧就象徵咗同基督同死同埋葬同復活啊。咁咧就有個咁嘅意義，即係話咧，我哋個人咧嘅舊我嘅生命咧就好腐敗嘅嚇。咁咧就等佢死透咗佢先啦。跟住咧你就即係上帝就賜俾你一個復活嘅生命咧，就唔係好似你以前嗰種嘅生命咁。咁即係我用個類比咧，就係你個電腦已經中晒 virus 病毒死得㗎啦。咁你唯一嘅出路咧，你就係咧鏟晒你個軟件裡面重新裝過啦。咁你先至係最 perfect 嘅。咁就我用咁嘅類比啦。當然唔係個唔係一樣，唔係同一樣嘢啦。咁就即係當你完全死透啦，
耶穌嘅復活嘅大能就讓你呢個生命重新去reboot 咗呢部機咁樣啦嚇，咁你就先至能夠重新正常翻，能夠行翻喺上帝嘅心意，就呢個就係個新生命嘅開始咁樣啦。就即係等於你哋決志咗之後，你都唔係好知乜嘢啊，又唔係認識好多嘢，但係你知道啦，哦，呢個信仰。就慢慢裡面嘅聖靈會話俾你聽，哦，咁我就學習點樣跟從耶穌啦，佢又會俾力量我，會有一個新嘅生活同新嘅生命咁樣啦。好啦，咁所以就咁啊。好啦，另外都呢次經文就阿 Daniel 幫我讀啦。好，我們不拘是猶太人，是希臘人，是為奴的，是自主的，都從一位聖靈受洗，成了一個身體，飲於一位聖靈。好啦，咁啊洗禮頭先我哋講咗啦，就係你與耶穌就連結埋一齊啦，咁啊一個好象徵嘅意義啦。咁啊唔單止你同耶穌喺埋一齊喎，你就話代表咗咧，你同其他信徒都連成一體咁樣喎，即係成為咗一個身體嘅，用一個身體比喻啦，即係你教會就成為咗一班全部宣認耶穌基督嘅人，就呢班群體就合埋。就好似一個身體咁去形容啦，咁就大家都接受嗰個聖靈嘅感動，我哋信耶穌啊，我哋繼續跟從耶穌下啦，咁就有一個嘅一體嘅觀念啦。咁咧呢個咧就係咁啦。咁慢慢咧洗禮就嗱，咁我就從舊約開始咧，就係洗禮就係能夠令你潔淨咗，同上帝可以恢復關係。再透過個洗禮嘅時候咧，你就係成為咗一個標記，立約嘅標記，你成為上帝嘅子民。到你新約嘅時候，喂，我哋唔係淨係個洗禮嘅儀式咁簡單，你係代表你係會悔改去行上帝嘅心意。咁到耶穌嘅延續嘅時候，直頭話俾你聽，你嘅生命咧要徹底要去改變更新，咁就透過個洗禮就好似死埋葬復活咁樣啦。咁原來到最終達到一個目的咧，就係一班所有信耶穌嘅人建立成為一間教會嘅時候，就好似一體化咁啦。就你嘅基督徒嘅信仰就唔係一個個人嘅信仰，就係一個群體性嘅信仰啦。一個咁嘅觀念啦。咁所以就係由個人變成一個群體啦。咁所以咧就一個洗禮亦都象徵咗要去加入一間教會咁樣啦，就唔係一個個人主義嘅行動啦。OK 啊，即係我貫通晒就咁講啦嚇。好啦，咁所以咧，嗱，彼得咧就係耶穌嘅門徒啦，亦都可以講話最大嗰個門徒啊，最得力嘅門徒咧，咁佢就補充咗一個洗禮嘅觀念啦。好，咁啊，呢個就請阿 Voice 幫我讀啦。這水所表明的洗禮，現在藉着耶穌基督復活，也拯救你們。這洗禮本不在乎除掉肉體的污垢，只求在上帝面前有無愧的良心。OK，咁啊，洗禮又多咗一個嘅功能啦，就係洗禮使到你喺上帝面前有無愧嘅良心啊！咁即係話你透過呢個洗禮咧，上帝悅納你，你就唔再有一種怕被罪嘅虧欠啦，咁樣啦。咁所以啦，成段嘅小結就係咧，洗禮就係唔單即係唔係淨係除掉個肉體污穢啦，而係需要有信心嘅回應嘅。OK 啊，好啦，咁啊就成個總表就係咁啦。咁由初立約嘅時候就係進入一個立約嘅關係啦，即係喺西奈山嘅時候，或者西奈山嚇。咁我舊派啲嘅，所以比較耐，所以成日噏西奈山。OK，好啦，咁咧跟住咧就係上帝頒布啲律法咧，其實就讓佢能夠恢復敬拜嘅資格咯。咁啊，先知慢慢應許就係唔係淨係儀式化啦，你內在嘅生命都要更新嘅。咁到施洗約翰就係，你嘅洗禮其實就代表你願意有一個悔改行動嘅標記。OK，到耶穌嘅時候，你就係信耶穌就係信服同埋將個使命嘅開始啊，即係由個洗禮亦都作代表你更加具體會有行動去行出上帝嘅旨意咁樣啦嚇。咁啊，大使命咧就正式歸入基督啊，歸入耶穌。咁
咁保羅嘅教導就係聯合咗啦，有一個身體啦。咁啊彼得就講你係有一個信心同良心嘅回應啦。咁就成個總表就講晒頭先之前嘅嗰段時間講嘢啦。OK，好啦，得唔得啊？咁我講得快嘅觀念，睇大家未通就睇下筆記咁樣，就 remind 下自己嘅記憶啦。OK，好，好啦，今日講下水禮記。哦，做乜彈咗呢個出嚟遮住我添？OK。嗯，算啦，咁啊，咁啊，嗱呢個咧就係水禮，其實都有分唔同嘅形式個。咁呢個叫做全身嘅浸禮啊，咁啊借住個經文啊，彈咗個結論出嚟添，唔知點解。OK，咁啊咁唯有講結論啦。OK，好啦，咁啊呢個事件咧就係喺《使徒行傳》咧，即係耶穌升天之後，嗰啲門徒開始傳福音啊嘛。咁啊，其中咧有一個叫腓利嘅門徒咧，就同一個太監傳福音。咁啊，傳福音傳下嘅時候咧，就同個太監話：喂，我可唔可以洗禮？呢個太監就唔係中國嗰啲太監啊。咁你當佢係嗰啲皇宮裏面公務員咁樣啦，咁嘅觀念啊。咁佢就話可唔可以洗禮啊？咁啊先話可以。咁啊即係隔離有個河啊，有個水喎，有湖喎。咁我哋就喺度洗禮啦。咁啊就即係呢個就好早期其實施洗約翰都係全身嘅洗禮嚟嘅，即係就全身嘅浸洗嚟嘅。咁就透過咗一個落水上水嘅畫面，未頭先我哋講嗰個洗禮意義嗰個經文啦，就係你同死，即係成個浸晒咗，好似死咗，上翻嚟咧就好似復活咁樣啦，即係同死同埋葬同復活。咁你哋洗禮嘅時候就會噶啦，先嗰個象徵意義咧，阿郭牧師會同你哋做噶啦。你洗禮嘅時候啊，咁就一個浸洗嘅方法，其實就最符合嗰個聖經嗰個標準啦。做到同死同埋葬同復活個象徵意義，咁所以喺洗禮裡面嘅形式咧，全身浸禮咧係最能夠表達嗰個洗禮嘅意義嘅。OK，咁當然啦，我講得呢樣，梗係有其他唔同嘅洗禮啦。好啦，咦？點解我真係彈咗落嚟嘅喎？OK，好啦，咁頭先咧，其實我哋之前咧，我哋都有讀過以西結書嗰段經文，就係講咧，佢要用清水灑喺你嘅身上，你就得到個潔淨啦，又要潔淨你嘅內心咁樣啦算啦，我係咪應該彈翻落去？冇啦，算啦，睇筆記啦，唯有啊。咁咧就係嗱，呢個就係嗰個有啲宗派咧，佢就係灑水禮嘅。有啲禮儀教會都係會灑水禮，譬如聖公會都有啲係灑水禮嘅。OK，咁就灑三次咁啊，聖父、聖子、聖靈咁點喺你個頭咁樣啦嚇。咁就佢會用咁嘅形式去做嗰個洗禮嘅標記咁樣啦嚇。咁佢就 call 呢一段經文啊，就係用清水灑，咁佢就會咁樣嘅嚇。好啦。咁咧有一個叫做床邊嘅灑水禮啦。咁啊就呢個就係按住嗰啲病情嚴重啊，喺醫院裏面啊，或者係都無法能夠浸到落水啊，即係譬如佢傷殘嘅，你點搞咧？你成個掉佢落去，咁我都唔識企翻身，咁點搞咧？咁所以咧就呢個就按住牧養嘅需要咧，就會有啲床邊嘅洗禮啊，或者特殊情況咧，佢就用一啲灑水禮咁樣啦嚇。OK。好啦，咁頭先阿 Frankie 啊咁啱講嘅係真係又有呢種啊，叫做嬰兒嘅洗禮啦嚇。咁特別喺第三、第四紀、第四世紀嘅時候係好普遍，亦都成為一個主流嘅。咁呢個咧亦都有嗰個嘅時代嘅背景啊，因為喺第三、第四世紀嘅時候，其實醫學唔係好昌明嘅時候咧，係有好多嬰兒夭折嘅啊。咁喺嬰兒夭折嘅時期就會討論到咧，究竟嬰兒得唔得救嘅問題啊？咁當然，咁喺個嗱咁起初係天主教，咁我講嘅天主教咧，其實即係嗱基督教其實跟正教，咁最初就冇基督教嘅，只有天主教嘅，咁我就用翻
喺天主教裡面嘅歷史就有呢個問題存在嘅時候，就討論到個嬰兒會唔會有原罪呢？咁所以咧就會產生咗一個喂，咁啊，不如我哋都同佢洗禮啦，咁就確保佢起碼去能夠得救啊，就有個咁嘅嬰兒洗禮嘅觀念嘅。OK，好啦，咁所以咧喺呢個係一個歷史裡面嘅情況啦嚇。咁所以咧其實呢個新約都有講話一齊一家受洗禮咁嘅，咁佢都會 call 呢一樣嘢，就推論都會包括嬰兒咁樣啦嚇。好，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嬰兒洗禮啦嚇。好啦，咁咧嬰兒洗禮有支持同唔支持嘅觀念嘅。OK，咁啊都講埋啦，因為講洗禮就講乜嘢。咁咧就認為咧就係呢個都係一個照住個舊約裏面，舊約都有國禮嘅，係咪呢個國禮就代表住咧係一個屬於上帝嗰個立約嘅標記嚟嘅嚇。咁所以咧舊約嘅時候都有細個佢都係唔明白真理㗎，但係透過國禮嘅標記去就係宣認呢個人係屬於嗰個以色列嘅家庭啊。咁今日就即係屬於基督教嘅家庭，或者屬於天主教嘅家庭咁樣啦。咁所以咧透過一個洗禮咧，亦都係一個標記嚟嘅，就讓嬰兒都可以接受個洗禮嘅灑水禮咁樣咯。咁就有個咁嘅觀念啦。好啦，反對嘅人咧就覺得，喂，佢根本就冇自由意志，佢都未有，即係即係佢都未識得咩叫犯罪啊，咩即係唔會，上帝唔會話將啲嬰兒掉落去地獄嘅嚇咁啊，咁所以咧就誒。因應呢個嘅觀念嘅時候咧，就使咧就應該係一個個人信心嘅回應嘅。咁所以咧，因此就未嬰兒洗禮之後咧，長大咗之後，佢咪有一個堅信禮咯，就係嗱細個嘅時候你就係爸爸媽媽幫你灑水落去啦，或者咁今日咧就你自己決定翻回應翻上帝，咁你就有個叫堅信禮或者叫堅振禮咁樣啦，確認翻個信仰，公開去表明你係跟從主咁樣啦，就咁所以咧有啲教會咧都會沿用呢個觀念嘅，咁就係佢就唔係嬰兒洗禮，就會有一個叫嬰兒奉獻禮啊。咁即係譬如我哋都會做嬰兒MCCC 都會做嬰兒灑水禮嗰啲都會嘅啊。咁就so far 好似因為呢個要個人信心嘅回應，so far 咧喺基督教嘅主，除咗聖公會嗰個禮儀教會之外咧，普遍教會都覺得都等佢長大先至洗禮嘅，就會變咗主流咗啦。OK，咁但係個觀念我就話俾大家聽，係咁樣孕育出嚟嘅嚇。咁所以教會就會有個嬰兒奉獻禮咯，咁我就即係我以前教會都係㗎。咁我生咗個 BB，咁咪邀請佢個成個家庭嗰日咧，就喺個崇拜裏面報告，跟住話按手為佢祈禱祝福，咁就好似有個嬰兒奉獻禮咁啦，就成為一個立約群體嘅一個嘅標記儀式咁樣咯啊。好啦，今日一個小結啦，就講咗三種情況啦。咁呢啲個全身浸禮啦，其實就最能夠象徵到嘅就係同死同埋葬同復活嗰個象徵標記啦。咁灑水禮咧，咁我覺得就係身體不便嗰啲，我覺得好適合啊，都係好 logic 嘅。咁即係上帝唔係話要你咁浸就會個象徵標記會好啲，但係其實最重要你嘅內心裏面，你願意透過呢個洗禮成為一個立約嘅標記啊嘛嚇。咁所以我個人咧，我就覺得，如果係身體許可嘅，咁咪浸禮咯，老人家咪灑水禮咯，床邊就唔使諗啦，都仲浸乜鬼啊？咁啊，梗係灑水啦。咁所以咧，就重點就唔係個水量，其實就最重要係你真誠嘅信心與信服。咁呢個就係都唔係我一個睇法㗎，都好多好多牧者都有咁睇法㗎啦。好啦，咁啊，所以又講到個嬰兒啦，嬰兒洗禮啦，咁就係一個立約嘅記號嚟嘅。咁長大之後咪做堅信禮咯，再做翻個成人禮咯。咁所以咧，其實呢個觀念咧追翻落去，其實猶太人都有呢個觀念嘅。
有成人禮啊，咁樣咧就透過成人禮就去宣認將來咧佢就要去將個信仰成全添嘅。猶太教直頭係咁添㗎。咁所以呢個嬰兒洗禮我又唔會反對喎。咁即係用一個納約嘅記號咧，我覺得都係 OK 嘅嚇。咁亦都係，如果你講猶太教仲好添啦，就係代表喂呢個唔係淨係喺一個得唔得救嘅問題，係佢會繼續承擔將個基督教嘅信仰會成全啊，嗰個象徵意義嘅標記又大啦啊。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嘅睇法啦，糅合咗，我覺得係都俾家庭裡面嘅父母有責任咯。你都係要帶你嘅仔女裏面去敬畏上帝咯。咁呢個就係基督教啊比較弱啊，即係呢個觀念比較弱，就交晒俾啲傳道啊，交晒俾啲主日學老師。咁但係如果你話猶太教嘅體系咧，其實就好強呢個觀念，叫做家庭教育咁樣。咁所以你見我講到我都會講下家庭崇拜啊，講下點樣培育啲即係爸爸媽媽嘅角色點樣培育啲仔女裏面能夠去認識聖經啊。咁所以我都會喺講道加強呢啲觀念咁樣啦。好啦，咁就講下一個啦。哇，咦，就講一講今日都幾詳盡，你知道啊，very sorry 啊，我盡量講快啲嘅啦。OK，好啦，差唔多未嘅啦。OK，好啦，咁所以咧就有啲常見嘅錯誤心態啦。嗱，咁將佢分成左右啦嚇。咁就嗱，好啦，就第一個咧就唔願意洗禮嘅錯誤心態啦。好啦，咁一二三四四點啊。好啊，請是但啦。咁好，Joyce，你幫我睇下有4個錯誤嘅心態係乜嘢？你幫我讀啊，我飲我心啖水先。裏我心裏信就可以，等我信仰成熟，我怕人知道，不洗禮也可以得救。OK，好啦，老公回應佢Voice，你回應佢嗰個正確嘅心態係乜嘢？聖經中的信心包含公開見證的回應。洗禮是起步禮，不是畢業禮。洗禮涉及認信與勇氣，這是主耶穌清楚命令的施洗。OK，好啦，咁就回應咗嗰個問題啦。好啦，咁亦都有啲錯誤理解啦。好啦，咁啦啲錯誤理解又揾個姊妹讀啦。OK，阿 Tracy 你讀啦。啊，錯誤啊，錯誤。即係直左邊嗰堆係咪啊？係左邊嗰對。哦，洗禮等於得救保證，洗禮等於入教儀式，洗禮令家人開心，洗禮後等於屬靈畢業，嬰兒受洗就自動得救，嬰兒受洗就不需要再回應。所以 OK，好啊，等下老公走咗啦。睇落係得救咧，就得救因信，不是因水。第二點就係對福音嘅回應。第三點就係向上帝負責。第四點就係真正嘅門徒新生活嘅開始。第五點咧就係得救咧，仍然需要個人對耶穌信心嘅回應。咁最後一點就係按立約嘅記號，孩子長大後咧，仍需公開承認信仰。OK，咁就一開始個熱身問題啦，破冰問題就問咗嗰2條問題啊。咁就將呢個咧呢一課就解答晒嗰啲問題啦。將來咧有啲人咧又唔洗禮啊，或者個錯誤嘅觀念洗禮，你就糾正佢啦。OK，好啦，咁所以啦，咁洗禮咧亦都係代表加入教會啦。咁所以我哋都會成日咁講，即係每間教會都有佢唔同加入嘅教會裡面嘅個一啲嘅制度啊，或者認信啊，或者佢哋嘅方向咁樣啦嚇。咁就當其時其實耶穌升咗天之後咧，彼得去傳福音啊，一傳又有3000人信主啊。咁咧，其實咧，啲人就一齊去遵守使徒嘅教訓啦，一齊去交接啊，擘餅就即係今日嘅聖餐啊，祈禱啦嚇。咁所以咧洗禮之後咧，亦都係代表你委身喺間教會裏面繼續擴展上帝嘅國度啦嚇。
咁所以咧就聖經記載咧，咁相信咗之後咧，又繼續透過教會生活啦，咁就繼續學習同遵行上帝嘅話啦。咁啊，透過祈禱、聖餐、即係擘餅啦，其實等候主耶穌嘅再來啦。呢、個就係大使命背後裡面嗰個精神啦。我有一個小結啦，就係洗禮之後咧，就係仍然要有教會生活嘅。咁即係如果有人同你講，我信耶穌㗎，但係我唔會唔好花時間去教會咧，其實就唔邏輯嘅嚇。咁所以咧就真正咧嘅門徒啦，佢會洗禮嘅。咁佢會持續有個教會生活，繼續成長，就成為一個主嘅真嘅門徒啦。都 OK 啊，係咁啊，差唔多啦。好啦，咁啊做一個個案探討，就你哋解答啦。OK，好啦。呢個叫吳弟兄啊，咁啊唔係我嚟嘅，OK 嚇，咁啊信主多年啦，咁你哋覺得洗禮咧就只係一個儀式嚟嘅啫，真心信咪可以咯，唔需要洗禮嘅，咁你會點樣去提醒佢咧？好，咁啊，頭先係到邊個啊？好啊，到順翻落去啊，到 Frankie 啦，Frankie 你答啊。哦，呢個係對上帝嘅具體嘅回應啊嘛，係係要經過呢個過程嘅，你先至係即係由好似同耶穌一齊受死復活埋葬，跟住再復翻活咁樣，要經過呢個過程啊嘛， ，OK 好所以係需要洗禮嘅。，OK 好，其他有冇補充回應啊嘛？有冇啊？你唔受洗即係唔聽耶穌話啊嘛，耶穌叫你唔做啊嘛，聖 OK 經有係。寫。係啊，呢個都唔使用聖經答啦，即係邏輯呢個耶穌叫你做你都唔做嘅，點解？點解你會係咁噶啦？OK，好啦，咁你大家都解答到啦。啊，咁啊，即係重點就係即係 Daniel 真係有慧根啊，即係重點係你信服主耶穌個命令啊嘛，唔係你個感覺啊嘛，OK，咁所以就係咁啦，咁大家都解咗啦，唔係個儀式啦，係一個公開屬於主嘅，即係公開表態嚟嘅，OK，可以咁講，所以咧就反問翻佢啊，主耶穌咁明確，你都唔願意，點解咧啊？就係咁啦。好，咁啊個案二啦，係咪？咦，係咪再順落去啊？OK，咁啊係啦，即係呢個信心係唔可以隱藏。二咁啊係啦，咁就如果你咁樣拒絕，其實你即係拒絕聖靈，拒絕耶穌啊，咁啊即係將你嘅生命主權保留咗啊，咁你係咪真係信耶穌咧啊？好啦，咁啊個案二啦，呢個叫真姊妹啦，咁揾個姊妹作答咁啊。好啦，阿真姊妹咧覺得自己好軟弱啊，唉，信仰有好多唔明白，唉，有好多嘢行唔到出嚟，唉，等我成熟啲啊，有決心啲先至洗禮啦。嗱，呢個就好多信徒都咁諗嘅。OK，好啦，咁啊請阿姊妹作答啊，好啊，得啊 Teresa 或者阿 Tracy 啦，阿 好 Demi 啦你答咗啦。，Teresa 啦，即係我講係咪啊？嗯，你點樣幫呢個姊妹咧啊？你話俾佢聽，洗禮都係一個開始啫，唔係係一個你願意信耶穌嘅一個開始咯，而唔係需要你代表你係已經完成所有，完全明白所有嘢先去受洗咯。嗯，好，Tracy 有冇補充？又有話唔知唔知啊，唔知啊？我代佢答得唔得？代老婆答。係好啦，咁我有俾佢代答啊。同埋呢個問題我都試過嘅，我上次問，我上啊次同我上次阿 Samuel 我上次去浸嗰時，我見到阿 Candy 啊嘛，我話我問我都話，唉死啦，好多嘢唔明喎，唉使乜係咁啊？邊人明得晒啊？你因為洗你都可以受洗嘅啫，好多嘢都唔明，慢慢學習咯，要即係可能翻呢樣嘢，可能同阿珍姐妹講翻咧嘅，一下子邊個講明得晒咁多嘢啊？其實好實可能係講。我嚟嘅，係咩？我仲係未理解到。嗯，咁啊，咁啊，應該大家都應該清楚個觀念噶啦。頭先我都講嘛，即係洗禮唔係畢業啊嘛，洗禮先係開始嚟嘅啫。OK，好啦，咁啊咁樣啦，咁啊即係聖經中邊
有邊個係完全噶，大佬啊，真係完全先洗，有邊個先有資格洗咧？之後反問翻佢啦。咁即係洗禮係個起步，唔係畢業啊嘛。咁你睇下嗰個腓利啊，一同佢傳福音嗰個話，我可唔可以喺河邊度洗禮就即洗嘅添啊嚇。咁啊，當然就解釋咗一個成長係群體中發生嘅，就係 OK。咁亦都鼓勵佢啦，唔好即係不唔好因為軟弱去延遲信服，即係洗禮嘅理由啦嚇。即係有啲信徒係咁噶，我唔洗禮咧，咁我軟弱啲都冇咁失見證啊嘛。咁其實就令佢更加冇決心去做好。即係俾個理由自己躲懶咁樣啦，咁就好多信徒係咁嘅觀念嘅啊，背後係咁觀念啊，不過費事篤得咁硬啊。OK，好啦，咁啊就啦，兩個講咁啊睇，即係信服先帶嚟成長，你唔信服咧係唔會成長嘅信仰。OK 啊，我有個問題係咪即係話意思即係你話即係有啲信咗之後就即係洗之後咧，即係做錯嘢就可能俾人知道咗就即係冇 face 嘅，即係咪即係咁解？即係個誒。即係點講咧？有啲人就覺得咧，唉，我要做得好啲先洗禮，費事陀衰家咁樣啦。都咁睇咗都可以陀衰家㗎，細個時。係咁事實都係嘅，即係睇佢個演繹啊，其實點都係藉口嚟嘅，所以話耶穌吩咐你都唔做，我都唔知可以點講啦。罪人嚟嘅，因為本身係罪人嚟㗎嘛，我哋呢啲係，我都係。係係。咁所以就係咁咯，咁就遇到咁個問題嘅，我唯有係直接指正佢啦。你諗清楚先啦，耶穌嗌嘅吩咐你都唔守，你係咪真係諗住做基督徒啦？咁咁啊，嗰個已經呢一句已經係夠晒 power 噶啦，夠晒晒。OK，係落咗 order 你唔做嘢，係啊，落耶穌 order 你都唔做，都冇嘢好講啦，咁我明啦，係咁我而家咪明啦，咁我而家明啦，可能今年洗，今年我會洗嘅，今年。？OK，我明啦。好啦。今次嘅金句咧就係呢句啦，咁啊好，就睇下先到邊個，阿 Samuel 幫我讀啊。我話所以我們藉着洗禮歸入死，和他一同埋葬，原是叫我們一舉一動有新生的樣式。OK，好啦，咁即係你洗禮之後，你繼續成長嘅時候，即係個洗禮嘅目的就係你跟從耶穌啊嘛，即係就叫做你新生命嘅開始啊嘛。咁當然你唔洗禮都係新生命嘅開始嘅。咁就呢個就係一個命令，一個分書咯，一個公開見證嘅標記嚟咯嚇。好啦，咁啊應該大家都明嘅呢一課啊，OK。好啦，咁啊總結啦。咁啊，其實我頭先一路講都驚大家多觀念啦，一路補充噶啦。咁啊總結就係咁啦，即係嗱，洗禮其實喺由西乃山開始立約，即係就已經有呢個觀念啦。啊，水係象徵咗咧分別為聖啊，進入上帝嘅面前啦。咁律法嘅時期就係祭司同百姓都藉住水潔淨啦，咁就能夠恢復嗰個敬拜嘅資格嚇。咁啊到到先知以西結啦就宣告咗啦，咁啊即係灑水禮嗰段經文啦，咁就宣告咗一個潔淨係要由身心靈啊打多咗個新字啊，應該係身心同心靈啊，身心靈啊，應該係啊。從外在嘅潔淨延伸到內心嘅更新啦，咁到施洗約翰咧就係、呢個洗禮表明咗悔改嘅添啊，迎接彌賽亞嘅來臨。咁耶穌嘅洗咧就順服咗上帝啦，將即係佢嘅使命嘅開始啦。咁啊，到咗新約啦，咁就係必須要行嘅事啦，咁就係做門徒、施洗、遵行耶穌嘅教導。咁啊，最嬲尾就係嗰段經文啦，同死同埋葬復活咧，就最象徵嗰個洗禮意義啊。咁就係加入教會啦，喺教會裏面咁就繼續表達你嘅信心與順服啦。咁啊，洗禮個總結咗啦，總之就係健康就全浸啦嚇，唔健康就灑水啦。嬰兒嘅咧，屋企按翻個教會個傳統啦，就係基本上你灑唔灑水、浸唔浸咧，都唔影響得救嘅嬰兒。咁但係如果成為一個立約嘅標記記號咧，我覺得咧係可以嘅，咪洗咯。即係因為
個歷史嘅傳統裏面，當其時太多夭折咧，咁亦都讓嗰啲嘅死難者嘅家屬咧可以安心啲。所以喺天主教裏面之後，佢有一啲咧就為咗即係真係為死咗嗰啲 BB 都同佢補一個灑水禮，就讓嗰個弟兄姊妹能夠更加之安心啲咁樣啦。咁就歷史就有咁嘅發展啦。咁當然即係到我哋而家嗰個聖經嘅知識啊，已經開始好多研究啊，好多教義出咗嚟嘅時候咧，咁就喺歷史嘅過程裏面就做咗一啲咁嘅讓弟兄姊妹能夠更加之舒服嘅一啲嘅禮儀咯嚇。咁我覺得就喺嗰個時代你冇錯嘅，都唔係好清楚，但係透過一個洗禮就讓嗰個家屬都能夠得到安慰咧。就歷史嘅發展我就會咁樣理解啦嚇。咁所以今日都係嘅，咁啊嬰兒咁咪有 BB 咪做一個立願禮咯，唔洗禮都好㗎。即係表明我哋都要承擔個責任去教育翻我哋嘅子女成為一個敬畏上帝嘅人。咁我就將咧成個歷史裏面所有啲咩神學問題咧，好似糅合晒就結論咗咁樣啦。咁當然咧，亦都有啲唔同嘅宗派，佢都會堅持住一定要浸啊，或者灑水，我都係個教會就一定要灑咁樣啦嚇。咁我嘅結論都係講，咁如果耶穌講嘅吩咐裏面邊樣嘢係最合乎嘅，咁你遵行耶穌嘅教導，你梗係行耶穌最貼近耶穌嘅吩咐㗎啦。我理得你嗰間教會1000年10000年都好啊，嗰個傳統唔可以大過耶穌個命令㗎嘛。咁呢啲咧一講呢啲咧就變咗宗教改革㗎啦。所以就會有咗個基督教出嚟啦，咁樣啦。OK，好啦，咁我講多咗啦。咁啊，洗禮咧就係唔係得㗎，保證，反而係呢個宗教儀式亦都唔係罰業，反而係一個信心嘅行動啦、身份嘅轉換啦、新生命嘅起步啊。關鍵就係唔係成熟，而係你願意順服主嘅命令啦，信主後受洗加入教會，繼續有新嘅生命，學習主嘅教導，等候主再來。咁就係今課嘅結論啦。好，有冇問題？有講咧，我見好多寫住加入教會咧，咁其實唔係等於翻崇拜，就係叫加入教會，定係有另外一個儀式加入教會？咩儀式嗱，咩叫咩嚟嘅？應該咁講嗱如果按最最開始嘅歷史發展咧，就係你要成為嗰個群體裡面嘅member 咁樣啦。因為當其時係咁嘅喎，喺猶太喺羅馬嘅管治，我講翻耶穌時期啊，喺一個管治嘅制度裡面咧，你咁多人堆埋一齊咧，係個國家係冇登記係唔容許你嘅，因為係好敏感嘅事嚟嘅。個歷史係咁樣，即係等於我哋都係㗎。你就算我哋今日喺英國裏面，我哋都要註冊㗎。如果唔係，你唔可以長期有一班人聚集咗非法集會咁樣㗎。咁所以加入教會裏面亦都係有呢個嘅嗰個國家條例嗰個需要喺度咯嚇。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有啲嘅服侍咧，就確保係一啲清楚信耶穌嘅人去做咯。因為喺個呢啲即係呢啲過分民主抬頭嘅個人主義嘅時代裏面咧，即係你好似喂，我同性戀嘅，我唔使啦，咁都唔俾我去做呢啲嘢啊！我都想為耶穌做呢啲嘢，咁就引起一啲即係好多啲無謂嘅爭拗啊！咁所以咧就透過一個洗禮班確認到佢嘅信仰，就讓嗰啲真係篩選咗，真係篩選啦，可以咁講，係認真信耶穌嘅人，佢咪服侍翻即係教會裡面嗰啲嘅服侍啦，免得嗰樣嘢被即就舊約就係嗰個觀念啊嘛，你亂咁嚟係會俾上帝擊殺嘅。咁其實透過一個洗禮，讓佢加入教會有一個服侍，亦都係保障翻嗰個侍奉人員唔好得罪上帝。咁呢個就係嗰個教會裡面嘅其中一個使命。咁即係，sorry，咁即係佢加入教會係點講咧？即係就洗完之後加入教會，就係服侍。加入教會其實某程度上係服侍，但係如果受洗咗之後，我見到有啲人係受洗咗之後都冇喺教會有任何嘅侍奉工作㗎。
咁即係誒都係加入咗定係唔係啊？咁又咁講，因為你加入咗間教會成為個 member 咧，你就亦都係政府裡面註冊，咁咧就嗱用個咁嘅概念，咁你就有份真係投票咯。哦，所以有時教會有啲活動就係咩投票，係啊，係啊，哦你個個人都要提出意見嘅，咁你間教會咧就即係如果你人權主義咧，咁你就好大鑊㗎啦。咁但即係你加入得個教會，你就認同咗嗰個教會個體制裏面，其實你都係會順服翻嗰個教牧身份裏面去主導翻個屬靈帶領，呢個都係個認同性嚟㗎嘛。咁如果你唔加入教會，全部都唔做會友，咁你咪樣樣嘢都係冇個制度去制衡翻佢咯。咁又係另一個危機嚟嘅。啊，呢個就另一個題目啦。即係架構問題咯，係咪啊？係啊係啊，你架構上你係需要嘅，你加入個教會裏面係需要有人服侍嘅，而需要服侍上帝咧，亦都係需要真係啲清楚得救嘅人去做呢樣嘢咯。如果唔係，即係上帝其實唔喜悅㗎，你揾啲全部揾啲未信嘅人去做，你接唔接受到一個未信嘅佢好熟佢好音樂好造詣好叻㗎，佢係歌手嚟㗎，佢嚟帶你哋敬拜啊！嗯，即係咁即係完全唔係嗰回事啦，所以即係經過一個嘅教會體制嘅制度其實就保障咗間教會啦。係因為有時咧，我唔知道以前細個咪以前有去過其他啲教會咧，佢咧會譬如話喺個教會度問有冇人需要即係即係可以幫手啊咁樣，但係當時可能教會入邊嘅人，我唔知道嗰啲人係咪已經係受洗定未受洗嘅，但係佢會咁樣樣問嘅。咁但係 係 NCCC 就係需要受洗咗嘅。即係要加入咗教會先至可以做到呢個身份，所以你哋就冇呢一樣嘢去做。嗱，呢啲就好視乎嗰個究竟嗰個服侍嗰個嘅職銜係啲乜嘢咯。咁你哦譬如好簡單，即係喂我有人可能喺教會，咁佢可能未受洗嘅，或者佢未必咁清楚嘅，咁可能我哋需要突然間需要個車人去醫院，咁我哋又未必會。即係有啲叫做服務性嘅需要咧，我哋未必要 set 到嗰個界限，同嗰啲唔信嘅人劃清界線。哇，總之呢啲好神聖嘅，你扶個老人家過馬路咧，都要揾個信主嘅信徒咁啊。咁嗰啲就叫做去得盡咗。咁始終我覺得就係教會裏面乜人都有。咁有時我哋又讓嗰啲嘅人可以都可以參與到教會嘅活動，咁我又覺得又無妨啊！你其實教會好自然有啲嘅崗位，你唔會俾啲唔信嘅人做㗎。即係譬如你做主席啊、做領詩啊、做司琴啊，你講道都唔會揾個博士嘅 speaker 係研究新舊約嘅學者，但係未信你唔會揾佢出嚟㗎嘛。咁所以其實喺個本身每間教會裏面，佢有個即係呢啲叫做佢哋 set 咗嘅內置咗嘅一啲嘅規條係間間教會都有嘅。咁只不過佢個程度上係點樣執行啫嘛。係。嗯唔好意思，我有個即係比較阻大家時間嘅問題想問。咁其實如果講究架構呢樣嘢，咁係咪即係話如果要受洗嘅話，即係每一個基督徒基本上就要有一個 register，咁你先知道佢係定唔係噶嘛？咁而呢個叫做所謂嘅註冊，又或者即係確認身份呢件事，咁係一個總區去做呢件事啊，定係點樣咧？因為我見其實就算英國又好，香港又好，佢好多教會噶喎，咁又點樣去即係叫做統籌呢基本上咧，政府係有呢個 list 㗎。哦，即係基本上咧，你呢個叫做每個國家都有呢啲叫做即係好多人聚集嘅
呢個叫乜嘢咧？個條例唔鬼記得叫咩名，即係個概念係咁啊！即係嗯你太多人聚集係需要有一個合法嘅登記㗎。嗯，如果唔係就會變咗非法集會㗎。每個國家都有㗎。明白。係啊，因為佢唔知你班人喺度啊，即係你等於咁啫嘛。你試下喺曼城市中心突然間有300人喺冇登記冇組織即係喺全部喺度圍喺度咁樣啦，一定會好多差人嚟問你發生咩事㗎。咁所以教會嘅登記咧，亦都其實某程度上都係要 fulfill 翻每個國家裏面嗰啲嘅條例嘅。咁好多個國家都有，而呢個名單就係會嗱，譬如我哋咪成日強調話唔好攞咁多私人資料啊嗰啲嘢。我哋都英國都係需要去同個政府交代㗎。你教會都唔可以 keep 咁多呢啲嗰啲個人資料嗰啲嘢㗎。咁英國嗰個私人嗰啲私隱條例嘅保障就更加之明顯係咁添啊。咁所以就會係咁樣咯啊。咁有一個衍生嘅問題啦，有啲可能基督徒可能覺得，翻下呢個教會覺得唔係好啱我喎，咁可能佢又會轉會，又可能會翻第二個教會咁樣喎。咁咪即係有一個 member transfer 呢樣嘢會出現咗咯。會嘅，會嘅，會嘅，會嘅。咁你譬如你見到阿牧師啱上個禮拜啊，咁我又會歡迎有啲人去轉會。咁嗰個轉會就係我頭先講嘅觀念啊，就係你轉會就係會喺依間教會裏面有一啲嘅服侍，有一啲委身嘅承諾，就成為咗個 member 咁樣咯。係啊，咁呢啲亦都係一個體制裏面係需要有嘅，你當係一個制度係咁樣，係即係需要有咁嘅，即係人多咗就需要有個架構咯。即係你唔可以全部都 be water 咁咁得今日每次崇拜就 call 一次，喺下一個禮拜裏面有邊個可以大師哥啊，咁啊就喺100人裏面咁，因為人多咗就自然你喺個管理上面咧就需要有個架構制度咁樣啦。如果唔係就好混亂噶啦。嗯都 OK 啊。 ，OK。呢個就sorry，我想問咧，咁嗱，你有會員啦，咁每一次嚟嘅，有啲係未信嘅，或者有啲係可能決咗志未洗禮嘅，都有一紮人噶嘛。咁如果你話非法，即係如果你話係合資格嘅集會嘅地方，咁佢有一啲始終唔係嗰啲登記咗嘅人入去，都算 OK 嘅。因為呢個就係教會本身就登記咗做呢樣嘢嘛。咁佢個條例又未限制到你，因為佢知道你屬於一個宗教團體咧，佢就唔係要你要所有嘅會員先可以參加。即係簡單啲講，我哋唔係 clubhouse 係啦，咁就得啦。即係 clubhouse 咧，你就指明 member 先可以入嘅。咁我哋呢啲咧就屬於一個宗教團體咧，就係開放式嘅團體嚟嘅，有其他唔喺個 list 嘅名單裡面都可以參與嘅。咁而呢個亦都係個宗教法，每個國家都有唔同嘅宗教法嘅條例。咁即係英國咁，你就受翻嗰個英國嘅宗教法裡面，佢就會容許呢個容許你非 member 嘅都可以參與啦。喺大陸係唔得嘅。大陸咧係好忌你冇登記，所以就咪點解會有啲咩個三自教會，你要登記晒你啲 member，你個國家你要知，唔可以咁多啲隱藏嘅人啊。咁佢就打擊嗰啲家庭教會唔登記嗰啲，佢就內地就好忌呢樣嘢，驚你有革命啊、叛變啊、嗰啲嘢咁樣。即其實即係簡單嘅講，就叫做個國家嘅監控越強嘅時候，咪越嗰啲人數嘅限制，佢哋可以 set up 咯。咁我想樣問咧，咁如果譬如有啲人係喺香港登記咗，香港需唔需要有登記教會？要嘅，香港都要㗎，全即係香港登記咗再過嚟英國，咁咪又登記咁得唔得嘅咧？即係兩個，佢本身有兩個教會咯。可有啲教會係可以雙重會籍嘅。我雙重會籍。係啊，我都雙重會籍啊。我冇會，咁我嚟呢度
做傳道，咁我又會呢度又要轉會轉過嚟，咁我就有兩個教會會籍咯。即係好似有兩個 family 咁樣樣，即係你呢個地方又有呢個地方。誒，咁啊 fulfill 嗰每個地方裏面都有個登記，咁因為其實牽涉咗就係、你話譬如我洗咗禮，我唔轉會得唔得啊？咁你如果按今日呢一課書裏面，其實你已經 fulfill 咗嗰個洗禮嗰個要求，唔係唔需要再洗嘅。咁但係另一個觀念就係你能夠加入一間教會委身啊，咁嗰個就係一個commitment 嚟噶嘛，你對嗰間教會裏面嘅 commitment 咯。咁所以就如果你係諗住融入喺呢間教會裏面，即係簡單啲咁講，就係你都承認咗呢間教會成為你繼續喺裏面去成長服侍嘅教會，咁我就透過一個轉會嘅時候，更加喺呢間教會裏面去 commit 咯。即係如果你唔 commit 咧，基本上你係唔需要轉嘅。我話知你投票係邊個啦，話咁樣樣嘢都唔理咧，咁你係唔需要轉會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按嗰個成個嗰個洗禮嗰個觀念，其實就係到最終你就係你始終都要有一個教會群體去 commit 繼續去完成主嘅吩咐。咁所以就會係要會轉會咯。咁當然呢個就唔可以話係呢個就唔係命令啊嘛。你命令嗰 part 就執行咗喺洗禮嗰 part 啊，但係你係咪唔係命令你一定要喺呢間教會啊嘛？係普世教會你都可以㗎。咁就正常，你就應該就你一定要有一間教會係你要去 commit 嘅咯，會入去加入個會籍咯。個觀念就係咁啦，係啊。我想問多少少，如果有啲人天主教受洗咗，同基督教受洗咗，係咪唔同？佢喺天主教受洗咗，佢嚟到基督教，佢都要受洗多一次，定係都係？呢個咧就要睇下你嗰個教會嘅宗派啦。咁如果係喺譬如係禮賢會、聖公會，咁佢哋係接受佢係應該咁講。咁咧喺歷史發展裏面咧，就有一個叫做信經啊。咁即係咩叫信經咧？信經就係咧當其時嗰個時代裏面嘅最高領袖開會定下一啲嘅條例。咁就即係因為有啲嘢係聖經 cover 唔到噶嘛，佢就要開會有啲條例通過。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有啲叫做大公嘅會議啊。咁就佢其中呢個聖公會裏面，佢都覺得凡係承認嗰個大公會議裡面嗰啲洗禮嘅教會咧，佢都認同佢係屬於基督嘅身體一部分。咁所以有啲嘅禮儀教會，佢唔需要個天主教徒再一次洗禮，因為佢承認天主教嘅洗禮亦都係有嗰個效用咁樣咯。咁但係因為喺歷史發展裏面咧，就係基督教同天主教嗰個張力太大啊。咁所以好多時咧就係普遍嘅教會會可能會叫佢再洗過咯。即係譬如一個天主教徒，咁就MCCC 我唔係好知啊。咁好多教會就確認佢清唔清楚啊咁樣啦。因為你就好難搞啊，因為你好難用天主教嗰個會籍 translate 個即係轉過嚟基督教咧，暫時未聽，冇乜聽到啲教會有咁嘅空間。我諗除咗聖公會佢本身因為比較着重禮儀之外咧，就冇需要重洗呢樣。但係普遍福音派咧，應該佢都會可能都會叫個天主教徒再洗禮啊！呢個個案就我未我暫時我未試過接啦，亦都未去到呢個位份要處理呢樣嘢。但係講呢樣嘢應該都頭痛嘅。不過通常都咁嘅，天主教徒好多咧，佢比較都係第二代咧就即刻嬰兒洗禮嘅。咁亦都係有啲應該咁講佢嘅教義有少少唔同啊。因為天主教咧，佢都會覺得佢有個觀念咧，洗禮都係有一個得救嘅確據嘅象徵咁樣嘅。
佢嘅教義係咁，所以佢覺得洗禮就係代表你會都係一個得救嘅一個部分嚟嘅。咁所以咧佢就唔會咁多篩選。哇！喺你又要睇下你要翻聚會值唔得唔得啊？清唔清楚啊？咁佢就寧願多浸好過少浸，因為佢睇洗禮都成為得救裡面其中一個重要嘅一個標記啊嘛。咁就同我哋觀念有啲唔同啦嚇。咁所以就係咯，嗰個就可能就要啲歷史學家啊、神學家咁先搞噶啦。咁通常我諗每個宗派都可能都會，即係受我嘅立場都係嘅。咁你要真係要睇清楚佢個洗禮，佢係咪真係一個咁呢一種觀念嘅認信咯？如果佢唔係呢種觀念嘅認信，嗰個洗禮對於佢嚟講都唔係一個係執行耶穌命令嗰個觀念啊。咁我就覺得你清咗個觀念，你再洗多次啦。呢個就係你個洗禮嘅意義就係你明白嗰個真理，回應有嗰種公開見證啊嘛。如果當其時係糊裡糊塗嘅咧，咁我覺得你就應該要公開做多次啦，咁樣咯。So far 我都未處理過。郭牧師有冇講？不過郭牧師應該冇講呢啲嘅，應該應該講啲嗰個觀念多啲嘅啫，討論嗰啲唔知，除非你哋舉手問問題嘅啫嚇。如果唔係，應該你都係好似咁聽咗啲概念咁。通常啲冇時候，我想問咧，咁洗禮班係幾時？洗禮班即係如果我打算洗一馬咁樣，呢度問定先。應該我唔記得咗啊，Samuel 你記唔記得？你近啲啊？通常應該係，因為佢5堂應該係12月25號洗禮嘅，係咁咧所以數翻就應該係8堂嘅，咁啊應該10月同11月8堂，咁就每個禮拜1堂。我當時就係咁嘅。哦，8月，唔該晒。係啦，唔係8月啊，係10月啊，10月同11月啊，係啊，Sammy 你上完啊？我上完㗎啦，係啊。佢洗咗啦。準備12月，我洗咗添啦。恭喜晒！係啊，我都話佢乖啊，佢洗咗都嚟聽下。恭喜晒！都係另一個方式去重新學習啊嘛。你頭先都講係一個新開始啊嘛。好多時上完堂之後，可能有一半都唔記得咗啊嘛。咁而家再上嘅話，就再補翻嗰另一半咯。係睇筆記啦，有啲就我都上咗洗禮班，都未洗。啊，要再識多啲先，好似要。唔使啊。我估應該我諗8、9月開始就會講噶啦。不過咧，我都幫你，我都預設咗咧。我教完之後，應該大家都冇乜理由話唔使嘅啦都。睇完呢堂好少少嘅。我打你唔使。唔係，我都同阿郭牧師預告咗，我話嚟緊呢啲一定有人使嘅。我話你哋多啲。係咪一齊全部洗我就唔知啦。我想問翻頭先話我落勾咗啊個網絡問題，頭先係話幾時會有報名浸洗定係點樣？嗱，頭先咧就阿 Samuel，因為佢浸咗嘅，佢就好乖聽下啲增長知識咧。應該我哋呢啲叫做信仰油油嘅油油啊嘛。可能你初初油嗰浸咧唔係好清楚嘅，咁而家再聽一次就再油嗰浸咁樣，叫油油式嘅信仰成長啊嘛。我哋都係咁，好多時都係油多幾浸油，就未再清晰啲啊。咁佢嘅情況咧就10月開始就上洗禮班。咁啊12月一定係12月25號噶啦。咁我哋教會係嘅，就係12月，就喺聖誕嗰日就洗禮噶啦。咁小朋友咧，小朋友冇浸禮班嗰啲。小朋友浸禮就呢個都有㗎係嘛？好似佢去完。嗱，我印象中咧等先，我呢個問題我係有問過郭牧師啊。不過而家唔答你住，因為唔係，因為我要掃翻個洗咗版啦，掃翻上去，費事啲時間揾啦。佢係有。我想訪問下 Sammy， 但係係啊，你訪問下 Samuel 啦。我想問下，當初有咩原因令你決定去洗禮咧？
其實我中學嘅時候已經缺咗字嘅，咁但係咧，即係缺咗字之後就冇。其實我覺得其實五堂呢度好好咯，大家個氣氛係令到我真係投入咗好多嘅，係啦。咁你即係過去咁多年都教中文班，都見到其實好多喺基督徒身邊咧，即係令我真係誒令我有加入教會呢個感動嘅，係啦。咁同埋其實我而家喺呢一班咧，反而我覺得，哎呀，如果我出年一齊洗禮就好啦，因為舊年咧我五堂咧係只係得我一個人洗禮，係孤零零一個。但係如果應該同你哋一班人一齊受洗，應該好開心㗎。其實係啊，咁但係我都希望你哋願主賜福你哋啦，即係可以嚟緊今年12月25號我見到你哋受洗啦。我個 case 有啲背景有啲同你有啲似啊，因為我又係中學就已經缺咗字，咁但係又翻過下教會，跟住又脫離咗，又嚟到英國先，朋友又帶翻我翻教會，所以好啊，覺得個背景同你有啲似啊，諗啊，有啲咩都令到你而家呢一刻呢個 moment 會決定受洗咧咁樣，所以問下你咯。我補充少少啦，因為其實我喺香港翻工咧係好癲嘅，即係講緊係星期一我都至係啊，日都翻工嘅，係啦。即係你星期日 suppose 係要翻教會啊，基本上係抽唔到時間翻教會。咁而家呢度咧真係有翻教會生活嘅話，你就會即係拎翻起聖經去讀啊，即係每個禮拜每3個禮拜嚟呢度啦，有時又會參加團契啦，又會參加查經班啦咁樣。咁我覺得有咗呢個生活嘅話咧，即係令我即係踏實咗好多咯，係啊。Sorry，我想問咧，查經班同團契係咪家長團契？我唔係家長啦，係啦。咁但係因為家長團契會好犀利啊嘛，係有個好大啊。家長團契交翻俾阿偉林傳道講啦，我唔係好知，因為家長團契嘅時候，我應該教緊中文班嘅，係啦。即係另外一個。哦，係好，係咪家長團契係咪啦？家長團契，你哋有啲係教緊中文噶嘛，所以冇可能參與到噶嘛。咁可以參與邊個團契？呢個咁你而家你咪參加緊咯，Amston 個查經小組。嗰個團契哦，係咩？原來你都係 Amston 個查經小組㗎？有啊，好玩啊，過嚟啊！係啊，唔係你好近我啫嘛，我喺 Amston 住嘅。我喺 Amston 住嘅。過嚟啊！嗱，我哋你講到好似過嚟打麻雀嗰個過嚟啊！係啊，我喺度，我喺度搞氣氛嘅，成日都喺度。哦，係啊，唔係冇所謂嘅，你即係嗱咁，譬如而家就阿 Ryan 阿 Demi 佢哋就係參加緊家長團契啦，因為嗰個時間咁你哋又唔需要刻意又參加家長團契幾廿個嘅小組啊，你有時間你可以參加，冇所謂嘅。就冇時間。係啊，Amston 嘅查經就我帶嘅，咁家長團契嗰啲我就交俾組長帶嘅，啲經文一樣嘅，都係我寫嘅嗰啲。嗰個即係阿 Cory 佢哋嗰個啊。Amston 嗰個咪係Cory佢哋啊，Cory 嚟參加。逢星期五嗰個啊嘛。係唔係逢星期五一個月2次，就夾大家邊個出席得最多嗰2次就嗰2日咁咯。咁嚟緊就係依個禮拜同下一個禮拜五咁樣咯，連續2個禮拜五咯。總之一個月就。好似去 Kenneth 屋企係嘛？係。好近唔係你去唔到嗰啲，你去都冇所謂㗎。你多人我咪揾個地我哋而家都多咗地點啊嘛，咪教會對面嗰個 centre 啊，嗰個位置啊，我哋都可以俾租金咩嘢㗎，租都得㗎。嗰個位你即係你 offer 到20個咁，我喺嗰度咪開個查經小組都得㗎。因為失敗 Kenneth 間屋。我哋都十幾個人啦，十係咯，通常11、12個，有時13個咁樣咯。我知。有時。係啊，唔緊要啊。總之就係用唔同嘅方法途徑，咁即係去成長追求咯。因為個時間又唔同噶嘛。其實我哋應該停咗錄音嘅啦，唔好意思啊。因為都今日最後一堂咯。
係啊，嗱，我二點停咗零啊嘛係嘛？錄音先。係喎，有冇2.0？係咯，2.0啊嘛，好啊，嗱，由於呢個太係嘛？長啦，今次我又唔祈禱結束，所以我就停咗呢個錄音先。